慢慢嚟。好啦，你睇下楊主任同你影幅相啊，一齊笑下先耶！表演得上舞台表演係咪好好玩呢？好啦，家長同小朋友咧，請佢企翻起身先，因為都擔心你哋會啊。係啦，我哋咧望下地下上邊，其實有線嘅，同幼稚園一樣。咁咧，我哋咧唔好太前，因為都有危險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要提翻喎，呢個台比我哋真正嘅舞台係細少少嘅，所以走位嘅時間要走快少少，同埋咧即係企翻定你哋嘅位喎。仲有一樣嘢啊，你哋呢啲衫好靚，俾啲掌聲你哋先。到嗰日你哋除咗着件衫之外咧，都可以再加少少裝，即係一啲化妝啊裝飾上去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咧有少少唔熟喎，你哋有冇上網睇下老師嘅示範啊？不過唔緊要，今日我仍然俾兩位老師咧示範片俾你哋睇，真正嗰日就冇㗎啦，知唔知道？同埋咧，我喺台下咧聽唔到你哋唱歌啊，可能第一次大家都好專注做動作，我俾你哋嚟多次好冇？今次會唔會再好啲㗎？會，我希望你攞到10個咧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分返兩邊，再嚟多一次。唔該家長，唔該小朋友，請小司儀同埋大司儀去揾物。